包括我哋80後呢啲咁噶，佢嗰啲抽啊，晚黑呢啲咁嘅抽啊，佢都使得喎。晚黑抽啊，抽來也抽去嘅，知嘛？呢啲咁嘅啊，同埋呢啲咧，呢啲咁嘅，呢啲咁嘅佢都可以搽噶，呢啲咁嘅，呢啲同埋膊頭，呢啲咁嘅，呢啲咁嘅，哎呦哎呦咁嘅，呢啲咁嘅，佢都可以搽嗱。嗱，知嘛？生蟲啊，個牙爛牙生蟲，佢都可以搽㗎喎。係食熱氣嘢，食咗嗰啲煎炸嘢，食熱氣嘢，食咗你呢度唔開心，你可以用個棉籤淋咗佢，濕透個棉籤啊！你用牙咬住佢，用牙咬住佢，佢都洗得㗎喎。啊，用牙咬住佢，你咁樣咬住佢，佢一陣間佢就唔會哎呦哎呦㗎啦，知嘛？你用牙咬住佢，一陣間佢就開心。你哋可以瀏覽下，知唔知？買唔買都唔緊要嘅，啱就買，冇啱就唔緊要，佢可以俾你哋試下，可以試用，知嘛？嗰啲咩風啊，咩濕啊，嗱嗰啲手麻嘅、痹嘅，咁樣揈下揈下嘅，佢都可以搽。呢啲咁嘅手啊，呢啲咁嘅麻麻痹痹嗰啲啊，倒喺手心嗰度，啊，倒喺手心嗰度啊，就咁樣，啊。咁樣質麻麻痹痹嗰啲風啊濕濕啊嗰啲咁噶，呢啲啊自己倒喺手心嗰度咧，你咁樣搓興佢，係啊，你咁樣搓興佢，呢隻好使嘅喎，知嘛？嗱，呢個關關節節麻麻痹痹。風風濕濕佢都可以用，鍾意食燒烤，鍾意食辣椒，鍾意食熱氣嘢㗎，你都可以用。食咗嗰啲生冷嘢，哎呀，你話食咗條雪條啊，我鍾意食雪條㗎咁樣，食咗你呢度啊，哎呦哎呦咁樣叫個，知嘛？你倒喺手心嗰度，順時針咁樣。哦，你又真係犀利喎！你嗰隻咁嘅，你個小辣條啊，你又犀利喎，知嘛？睇到未啊？小辣條，嗱呢個咧就樟木油，知嘛？樟木油咧就細蚊仔同埋大人都可以用，你側呢個位置同埋 pat pat 嗰度啊，可以放屁一啲啊。飽啊滯啊嗰啲啊，嘔暈啊，哎呦哎呦咁噶，你又攞嚟質咁樣，知嘛？可以攞嚟沖涼噶嚇，沖涼浸腳洗頭。平時我哋啲女人啊，姨媽來啊，同埋生完 BB 嗰啲人啊，生完 BB 嗰啲啊，我哋坐月，講真啦，我坐月我乜嘢我都冇用過。我真係乜嘢都冇用到，我就用樟木油啊！因為我一胎嗰陣時又係用樟木油，啊！我二胎呢我又係用樟木油，係我二胎我係用樟木油嘅。呢個係廣西、廣東40後、50後。60後、80後嗰啲人由細用到大嘅嚇，知嘛？屋企係養有寵物嘅，啊！如果你哋屋企養有寵物啊，嗰啲貓啊、狗啊，同埋嗰啲養咗雞鴨嗰啲啊，蚊仔多、蟲仔多嗰啲啊，用個噴壺啊，噴壺你哋屋企肯定係有㗎，
倒半瓶蓋落去，倒喺噴壺嗰度稀釋佢，噴貓砂，噴嗰啲屋頭屋角，度度你都可以噴嘅，知嘛？度度屋頭屋角你都可以噴。我上一排俾我嗰個化骨龍打瀉咗細細個針，有針我係另外放細細一針嘅，俾佢打。